high frequency 嘅 sound 咧就 energize， 即係多能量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咧高頻率嘅聲咧嘅細胞係多啲嘅。咁嗱，下一幅應該有講到，應該下一幅有講。OK， 3000個 Hz 比較一啲高頻率嘅聲音咧係多4倍嘅。但係你記住喎 ，hearing cells 咧唔係好多嘅咋，唔係好多，因為佢哋低動嗰啲位嘅就唔係好多嘅咋，知唔明啦？咁多4倍喎嗰啲高頻率，明唔明？咁所以點解有時咧就有啲人點解話聽嘢係懶啊？因為佢真係唔使，即係如果啲普通音佢唔使用咩，佢就已經聽到啦。所以 lazy listening。OK， 所以點解有時我哋就要 focus 佢啦？好啦，譬如好似香港人咧，好多時講英文啲尾音係冇晒嘅。卡、two 卡、two 卡，爹啊 two 卡，咁啊哈你硬係冇咗個時嘅喎，明唔明啊？咁點解佢哋冇個時啊？懶，因為佢懶，二來嗰啲聽到，所以你睇翻佢係 cars。但係你有冇發覺就有一個問題啦？咁啲老師為咗要教佢講個時字就點啊？卡士，即係嗰架車時啊！你明唔明啊？原來需要係啦，需要教啊卡士，明唔明啊？好啦，咁變咗佢兩個音咧，好似係兩個字出嚟，但係其實應該係 cars， 而係個咧應該係好細聲嘅，佢哋應該係聽到嘅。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咧，各位我睇嚟大家，如果嗰啲聽覺有問題嘅細路仔咧 ，OK， 你初咧就要幫佢隻眼咧嚟幫啦。所以唔係啊，你就要叫佢 look at me， 係 cars 咁啦。如果你話cars 啊，咁咧佢咧就真係知咩？所以你就要攞佢隻眼咧嚟幫佢，佢睇你嘅口型，佢模仿你嘅口型。但係漸漸咧，你就唔應該咁啦，即係佢你 train up 翻佢。你記住我哋頭先講嗰個 entrainment， 所以嗰個 entrainment 咧，點解同大家講個 entrainment 就係話，如果你聽得多，譬如好似聽呢啲聽得多啊，其實學英文咧，唉。我想問各位，你哋有幾多個係外籍老師教你哋英文？係啦，小學由細到大，咁你又識講咩？咁你又識講咩？啱到佢啊！你明唔明啊？你就算啦咁，因為我熟你，我先咁嚴嘅啫，你明唔明啊？唔係我嘅意思就係話，其實好多時候咧，你記住嗰個 entrainment 嗰個概念，你俾佢哋聽得多就點啊？佢個腦嗰啲音頻就點啊？就有嗰個㗎啦，咪講到咯，你明唔明啊？你唔使請個人話我咁硬幾錢，風水問題就風水啊，你明唔明 ？OK 嗱，所以嗱，你點同大家 share 嗰個 entrainment 啦 ？Higher the frequency 咧 ，higher the energy。好啦，所以點解我上次有講過啦？係咪淨係聽 Mozart 先至好咧？唔係 ，Vivaldi 咩 Vivaldi 啊 Mozart 佢都有 recommend 唔多你 Mozart。不過真係嗰啲音咧係真係高啲。嗱，你大家係咪頭先聽到係有個 difference 嘅？你哋聽唔聽到個 difference 咧？係嘛？嗱，如果你哋聽唔到個 difference 咧，你哋翻屋企自己做啲實驗。OK， 沖完涼好舒服嘅時候，你咪講緊追巴士嘅時候嚟分析，好舒服嘅時候聽下，你就然後留意下你哋全身嘅反應係點。OK， 但係有一樣嘢喎，各位，因為香港人咧太多理論啦，咩都要拗一餐死，唔好 reason。即係唔好一路聽啦，點解我仲未有嘅？咁點解？我隻腳趾未喐嘅，點解腳趾未喐㗎？我諗我隻腳趾有病，即係唔好咁即係唔可以咁㗎。你 let the music 咧自己去 feel，let your body do the feeling。所以如果你個腦喺度分析咧，你就叫佢 shut up，I listen and enjoy the music， 好嘛？所以咧我發覺有時咧我去音樂會咧，我好難頂呢啲人喺隔離咧一路分析嘅，哇！你真係〜應該咁㗎，應該498拍㗎嘛！哇，我真唔理你 ，you have to enjoy it。Lower the frequency, lower the energy。所以嗱，你會發現咧嗰啲流行歌啊，嗱我都聽，我聽各類型音樂，有 jazz 好，但係你有冇發覺真係嗰啲音樂係 charge 唔到你哋好似嗰度咁？你哋翻去試下。所以點解 classical music 同埋宗教音樂咧？宗教音樂咧係有另類嘅寫法嘅，因為佢嗰個範圍啊，佢個 message 唔同，佢唔可以根本咁唔得噶嘛，你明唔明啊？佢嗰個 style 係咪尤其是嗰啲 classical 一啲嗰啲 ？OK， 所以嗱記住啦 ，lower the frequency, lower the energy。OK， 所以我建議各位咧聽時代曲咧，聽到咁上下你唔好再聽㗎啦 ，because 你係 drain 緊你啲 energy。